陣，再 set 個，唔係跳出去嘅 ，set 個下 set 隻手屈埋，係咁樣嘅。你頭先就放開咗 ，OK， 腳尖 ，OK， 唔好太開，係啦，坐少少，跟住準備個接波啊 ，OK， 收 set， 係嘛？要習慣個手踭埋啲啦，同埋手出少少啊。OK， 下一個。呢啲步手型做翻好，唔好太多力。你隻手太細，成日推咗個波出嚟，個手腕又昂出嚟。開啲，開啲，搭開，係啦，唔好遞咁高。哇！起身攞埋個腰。得啦，得唔得？執落去。OK。係啦，好嘢 ，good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好嘢。good， 拉屎。OK， 好嘢。有陣時會好輕鬆。好嘢 ，good save。好嘢。睇準啦，睇準啦要。睇準啦，好嘢 ，good。好嘢啦。係咪啊？頭先係咪講完之後都仲有嗰個感覺？好辛苦啊！個人你唔好個籮柚坐咗喺下邊。喺龍門入邊。前啲係啦。好嘢，好嘢，起身，起身，係 good。睇準咗個波條路線先，唔使急嘅，唔使急嘅，係啦，唔需要個波一出嚟就落地，都話擋咗佢就可以啦，係，好嘢 ，OK good， 唔緊要，兩球 ，OK good touch， 拉屎，好嘢，淨係咁樣碌俾佢，企後啲啊，企後啲啊，不過好快㗎，一落地就，得唔得啊？落地係咪唔知佢點啊？你個而家就好嘢 good， 我睇你睇我身向邊邊先得㗎，哇，好嘢啊，咁都救到，去，好嘢 good， 非常好，係，太快遞手啦，睇清楚啲先啊，睇準啊，拉屎 ，OK good。冇一樣嘢係輕鬆㗎。